喂，各位街坊，今次呢單嘢真係好火爆噶！青衣巴士站上演一幕行李風雲，一個阿叔為咗個行李同巴士司機僵持不下，仲有個正義師奶加入戰團，成件事呢真係睇到人笑爆嘴。唔講咁多，我哋睇片先。你唔開門我咪唔想得咯！你唔好講粗口，好好聲去叫我開。冇講粗口，一個粗口都冇講。冇講，你鬧我啊！冇講。黐線嘅！你冇撚屈我，一個粗口都冇講。你講咗我2次粗口鬧我啦！我講撚啫，唔係粗口。啊！你鬧咗我2次啊！而家就話你唔喺個站頭，唔係喺。喂，阿大哥啊，我真係。你喺前面，你喺279嗰度開門，你就唔啱喺嗰度停。我有冇停俾你？正常就唔應該俾人上嘅，你未買到站。人哋273都買到嚟停啦。你算啦。我有權彈性處理嘅。咁你嚟到你咪開門都冇屌你喎。你唔好阻住人。屌你喎！我一開門你喺度屌你冇屌我。屌你喎！屌你喎！有冇揾你老母先冇？你講粗鬧我啊！你講粗鬧我啊！你。咁落車啦，睇點啦？你講粗鬧我啊！邊個打贏你先？啱唔啱啊？係啊，打咗一半先啦。感覺見到個司機開埋門啦。啱唔啱啊？你上到㗎，上啦！中意啊！你唔好阻銀行閂門㗎啦，大叔。我睇你想嘈交定打交啫。嗱，輸贏唔知，打咗一半先。你唔好理佢，你唔好理佢，你唔好理佢。唔好理佢啊！依家唔係啊嘛，依家就話你得我哋。叫你站頭停，你而家你唔開門俾我上。你夠位上㗎，你夠位上㗎。我哋何必啊？你咪開咗。你一開就咪鬧人啊，大佬！你唔好理啦，開門嚇。講嘢啦，你應該係衝上車嗰個嚟㗎啦。我衝上車，我唔喺呢度站上車喎。唔使講嘢啦，嚇！你咪傻㗎？我喺呢度上車㗎咩？唔係我你個個都睇到我一開門你講錯啦，咁多嘢講啦。我唔係喺呢度上車㗎喎。有啊。嗱，你講咩？有聽有晒錄音嘅話俾你聽。緊要，你可以攞翻出嚟，你可以投訴我，可以。你上就上，唔上就唔好上，唔好阻住人哋啦。我投訴我到時我會攞出嚟㗎啦。你可以報警啦，就係防你。你唔好阻住人啦。你咪講粗口。你話你屈我啲垃圾，我咪攞出嚟咯。咁冇計㗎，你唔開門我上。阿刁民唔好阻住。你唔開門咁啊點啫？係咪先？你又唔俾人開車，又要喺度講晒咁啊！道門啲問題，使乜開？點解係唔俾上啊？啲行李，行李係可以唔俾你上㗎。點解唔俾上啫？法例規定㗎。總之唔開門我就唔好上。嗱，法例規定㗎，法例規定㗎，認真俾你睇下。有你唔係人司機有權俾你上㗎？呢啲係啊，係咪啊？有權俾你上㗎？呢個唔係的士啊！首先咧，你個體積就超晒㗎啦。係啊，超晒重㗎。我講㗎，體積呢個貼息我嚟。係超晒重㗎，係啊。呢度寫住㗎。寫明㗎。你上嚟睇啊！我下次搭到你部車，如果有我篋大過我，寫明㗎。寫明㗎。你話係報警你都上唔到啊！我已經話你睇試試㗎，我邊咧就超晒嘅。你有啲人真係上唔到㗎。你嗌我開門，你上開車叫我開門。你係上唔到㗎，你有掟咩㗎你？司機一報警俾我落車轉地你好好聲，你話司機報警。你唔開門啦！佢冇權上呢個有問題啊！你開邊個門我就上啫。唔得，呢個行李係上唔到嘅。點解唔俾上啫？法例規定。你嗰個係上唔到。法例規定。玩唔緊要。你要玩咪玩咯。唔係我玩嘛，大佬。你要玩咪玩咯。你上咪得咯。唔係啊，佢又唔開門喎。唔係啊，你個篋上唔到㗎。你有冇玩嘢先？你個篋係上唔到㗎。我玩啊！我一開門，你個篋上唔到㗎。我一開門你少喎。如果你話你好，佢鬧埋我，講粗鬧埋我呢個傻佬。咁你開門俾人？唔俾啊！你上唔到啊！超載啊！你超咩載啊？你咪知咩法例啊？你唔知法例啊你識咩啊你？尊重你啦，佢唔俾人上啊！邊個阻人啊？你又講粗口啊你？哇！你啲男人真係好有問題，啲啦，叔，食屎啦，叔！你知唔知啊？關啲咩事啊？關啲咩事啊？死佬喺度講粗口，關啲咩事啊？食屎啦！你走啦！你唔開門我點走啫？你上唔到嘅，你上唔到嘅，你少咗。我走唔到。睇完條片係咪好搞笑呢？等我同大家講解呢件事點發生。簡單啲講，就係有一架巴士駛前咗少少，隨即引發一個阿叔不滿，之後呢個司機仲要開單門啦，阻住阿叔拎行李上車，所以阿叔一開門就問候司機，阿叔之後又扮失憶，
話自己冇講粗口。跟住車上一位師奶睇唔過眼，出聲話阿叔阻住全車人，仲話巴士有權唔俾太大嘅行李上車。阿叔梗係企硬啦，直接話司機玩嘢，又話師奶多事，最終搞到兩個人嘅舌戰變成三人混戰，仲要嘈足5分鐘。車上嘅乘客無奈睇佢哋喺度嘈交，結果係點樣呢？結果阿叔冇上到車咯，佢嬲爆爆走咗去搭下一班車，全車人終於可以開車。今次事件我就撐司機同師奶啦。巴士司機開單門定雙門係控制上車人流，呢個阿叔一開口就問候人哋，之後仲話自己冇講粗口，唔該唔好玩語言藝術。嗰個師奶雖然嘈啲，但係佢講得冇錯噶，巴士公司有指引，行李太大真係唔可以上車。呢個阿叔把聲又大，態度又差，阻住成車人，唔通要全世界就你一個咩？好啦，觀眾睇完條片又覺得邊個有理呢？歡迎留言討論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